我係司徒永富，今日嘅嘉賓好特別，昔日係醫生，今日成咗牧師，但係人人都稱呼佢昔日醫生嘅稱號，仍然叫佢做楊醫。楊醫係70年代喺香港大學畢業，做咗醫生5年之後，佢就毅然去到加拿大進修神學，翻嚟之後即刻喺神學院做老師，教導神學，直至到今日。點解楊醫喺佢昔日黃金歲月嘅時候作出咗呢一個咁重大嘅轉變呢？今日就請嚟人人稱為楊醫嘅楊石昌牧師。其實係冇得解嘅。我當時咧其實都影響我咧，但係我睇咗一部書仔，佢就叫做《Dare to be Different》，即係話咧，我哋唔好一定要跟潮流啊，人哋話乜就乜，我都要睇翻我應該做嘅嘢，或者我覺得我自己係咁嘅咧，我就要敢於係做翻我自己啊！即係當時係有咁樣嘅諗法，所以係有少少嘅，好似係行一條好孤單嘅路，係有少少即係有時有啲壓力咁啦。不過咧，我當時就係覺得呢個就係我應該做嘅嘢。就我從一個創造嘅角度嚟去睇啦，就係神做每一個人，我正話講咧，佢就叫佢做翻嗰個人啦。咁所以叫咧，我哋叫做呼召或者召命啦，所以召佢嘅。咁會係我哋有時叫呢個叫 calling 啊 calling 啊。嗱咁啊，嗰個 calling 咧就係佢叫啊嘛，所以你係聽嘅啫。其實如果你話要點樣知咧，你就係聽，就唔好計出嚟。好多人就係計出嚟啦。啊，我有咁樣嘅學歷，有咁樣嘅情況，咁啊跟住咧，慢慢我就會覺得咁樣係唔足夠，因為聖經咧唔單止係經啊，係神嘅話嚟嘅，即係我哋相信咧係神今日都同我哋講説話，有佢嘅信息要俾我哋今日嘅人嘅，啊咁所以要教導啦，即係攞佢嘅信息出嚟，就唔係淨係去研究咁啊。咁然後跟住咧，聖經都話其實佢係一個道嚟嘅，所謂道啊。道其實係一條路嚟噶嘛，即係要行嘅，唔係得個講嘅，講淨係教都唔足夠，要行出嚟嘅。行出嚟，我嘅經驗就係行出嚟先就明嘅，行出嚟先真係體會到啊，原來佢真係咁正嘅咁樣。睇翻轉頭，我一路追求嘅都係要做一個神所做嗰個真正嘅我，就唔係做其他人想我做嘅我。咁呢個係我覺得係最滿足嘅。我成日都話預備將來有一日我臨死嘅時候，有咩令到我真係冇遺憾嘅咧？我相信唔係話我賺咗幾多錢，甚至係有咩嘅成就，相信就係做到我相信神要做我嗰個我，呢個就係最滿足嘅。多謝楊醫。我都好高興即係有機會接受呢個訪問。咁喺個過程咧，其實幫我都即係要睇翻自己一生原來係咁樣嘅。咁呢個俾我都好，即係有一個嘅肯定，同埋真係再睇翻神喺我身上其實係真係做咗好多嘅恩典咁以至到我能夠同大家分享嘅咁我就好覺得呢一個好有意思嘅咁樣嘅能夠即係俾到普羅大眾可以有一個真係我哋嘅信仰嘅一個價值觀俾到佢哋能夠睇到，咁同埋係透過一個即係活生生嘅見證嘅，係我哋真係經歷嘅，我哋真係體會嘅，就能夠俾大家都睇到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我哋嘅人生就係可以係咁樣嘅。